各位同學，大家好啦，我係 Stephen。咁今日我就同大家講一講我哋 photosynthesis 入面嘅 photochemical reaction。好多同學都會以為我只要將 photochemical reaction 入面嘅所有嘢背咗佢就已經足夠，但係其實睇翻歷屆嘅 MC 同埋 long crack 其實係唔足夠啊！你一定要明咗入面嘅 mechanism，你先可以做到入面嘅題目。咁所以我今日就用10分鐘嘅時間去同你講明成個 process，我仲會同你做一啲題目，我哋會 go through 啲題目。咁所以就事不宜遲啊，我哋就即刻開始啦。咁所以就嚟，我哋企喺呢一頁先，我哋就。好，咁你就見到啦，我呢度寫咗少少嘢，不如我將佢擦咗佢先。你見到啲乜嘢啊？我哋嘅 photochemical reaction 就係我哋今日要去講嘅嘢啊。我想講咩叫 photo 啊？其實 photo 我哋解光咁啊，個 prefix 我哋解光，咁所以其實就係光咁解。photochemical reaction 用光去驅動成個反應，咁所以我哋今日一個好重要嘅事就係啲咩啊？係光啊，佢驅動晒我哋所有嘢發生，咁所以就冇錯啦。而佢喺邊度發生嘅？就喺我哋個 Thylakoid membrane 嗰度。Thylakoid membrane 嗰度，而咧我哋嘅 light energy 係 essential 嘅，因為要有光先可以驅動到成個嘢嘅發生啦。咁所以就冇錯。咁我哋睇個圖先啦，呢幅圖係最有用嘅。咁所以就冇錯。第一件事，我哋有個 starting point 嘅。咁個 starting point 喺邊度啊？個 starting point 就係我哋嘅 chlorophyll。我哋嘅 chlorophyll 係我哋嘅 starting point，係由佢開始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喎。photochemical reaction 嚟噶嘛，佢係一個反應啊，佢係一個 reaction，而 reaction 一定有啲咩？要有啲去驅動佢啊嘛，你要有一啲嘢去驅動個 reaction。咁今次就係啲咩？就係我哋嘅光啊，我哋嘅第一步就係光，我哋嘅太陽啦，跟住佢會有 light energy，而 light energy 就會射咗落去我哋個 chlorophyll 嗰度，我哋嘅 light energy 就會射咗落去我哋個 chlorophyll 嗰度。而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咧，chlorophyll 其實係一個咩嚟噶？佢係一個 photosynthetic 嘅 pigment 嚟噶，係我哋嘅色素。其實咩叫做 pigments 啊？簡單嚟講就係專門用嚟吸光嘅嘢咯。pigment 係用嚟吸光嘅，咁所以你就發現咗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electron 啊。其實我哋一個 chlorophyll 入面佢係點樣嘅？佢係有好多個好細嘅 electron 喺入面啊，好多好細嘅 electron。你試下想下咯，當我哋嘅太陽有 light energy 打咗入去我哋個 chlorophyll 嗰度，而我同你講過 chlorophyll 係一個色素，而色素係用嚟吸光噶嘛，即係代表其實佢會將我哋所有嘅 light energy 去吸晒佢啊嘛。咁而我想講就係能量係會轉換噶嘛，佢唔會消失咗噶。而我哋嘅 light energy 就會變咗做我哋嘅 chemical energy 咯。之後就會點啊？佢之後就會將我哋呢啲電子呢啲咁嘅 electron 咧，去將佢個 energy level 推高咗咯。將個 energy level 推高咗，即係咩意思啊？我哋嘅第二步就係咁樣嘅，我哋上去呢度，而點啊？我哋個 electron in the chlorophyll，我哋有隻字，我哋叫 excited and emitted 呢兩隻字啊。咩叫 excited 啊？簡單嚟講就係咧，佢個 energy level 高咗，佢個 energy level 高咗。咩叫 emitted 啊？當你個 energy level 高咗之後咧，你就會彈咗上去咯。我哋 increase in the energy level 就係一個咁樣嘅 process 啦。咁所以咧，所以就發現咗啦，呢一粒係乜嘢嚟㗎？佢就係我哋嘅 excited electron，一個好高 energy level 嘅 electron 咯。所以就會上咗喺我哋個 Thylakoid membrane 嘅上方嗰度啦。跟住你就發現啦，其實佢有一個我哋叫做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呢度漏咗隻字 chain。咁其實係乜嘢嚟㗎？呢個你就認真聽啦。簡單嚟講就係你要知道啊。呢一個係一粒高能量嘅 electron 啊嘛，你發現 at the end 佢會點啊？佢會變低咗。咁到底發生咗啲乜嘢啊？其實就係咁嘅。我哋有好多咧，其實喺呢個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 入面咧，我哋有啲叫做 electron carrier，你當係一個杯咁就得噶啦。你呢度會有一個 electron carrier，你呢度都會有一個 electron carrier，你呢度都會有 electron carrier，呢度都會有 electron carrier。咁所以簡單嚟講就係呢個咁樣嘅杯咧，就等於我哋嘅 electron carrier。咁咩叫做 electron carrier？你咁樣記住佢啦。我哋裝電子嘅嘢，簡單嚟講就係啲咩？呢一個杯用嚟裝住啲電子咯，裝住個電子佢，我哋就叫做 carrier。好，咁我哋就睇下發生緊咩事咯。其實就係講緊咧，你個電子會點啊？你會慢慢咁樣跳落嚟啊嘛，因為個杯會裝住個電子啊嘛。咁所以呢個電子會跳落去呢個杯呢度，跳完之後再跳落去呢個杯嗰度，再跳落去呢個杯嗰度，再咁樣跳落去啊。
咁所以你發現咗啦喎，我由一個杯跳去另外一個杯，我個能量係點噶？低咗啊嘛，因為我向下啊嘛，我咪已經低咗個能量啦，係咪先？咁所以我想講就係，其實我哋嘅 electron carrier 仲有一個特點啊，佢就係由高能量去低能量咯，因為你呢一個係去 carry 一個高啲能量嘅 electron 啊嘛，呢個人 carry 一個低啲啊嘛，佢已經跳咗落去啦嘛，咁所以我哋係咁樣排嘅，我哋叫 decreasing energy level of the electron carrier，就係一個咁樣嘅意思。咁你發現啦喎，當我一個 electron 咁樣慢慢跳咗落去啦，係咪先？我咁樣跳咗落去。咁即係代表啲咩？你能量走咗啊嘛，係咪先？走咗，但係能量係唔會消失噶嘛，係咪先？能量係守恒嘅，你要知道。代表啲咩啊？其實啲能量去咗第二度咯。咁去咗邊度啊？去咗邊度啊？就係去咗用嚟做我哋嘅 formation of ATP 啊。用咗嚟做我哋嘅 formation of ATP。咩叫做 formation of ATP 啊？我哋 mark 咗呢樣嘢先，不過我哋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 講啲乜嘢？其實咪就係講呢一條咁嘅 chain 咯。呢條咁嘅 chain 就係叫做我哋嘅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咁我哋就知道啦。其實你喺呢一個 chain 會點啊？你會有啲能量係點啊？啲 energy 會 emitted 噶嘛，係咪先？Energy is released。你用嚟 release 咗，咁但係問題係你 release 咗喎，咁你用咗去邊度啊？就係好重要嘅呢個 point 啊！你要知道啊，我哋有樣嘢叫做 ADP，我哋係叫做 ATP 啊。其實乜嘢嚟噶？你咁樣諗啦，好唔好啊？我哋睇個 P 好唔好？總之你記住咩叫 D 啊？double 啊，兩個，即係代表其實你係兩個 phosphate group，phosphate group 連埋一齊咯。咁咩叫做 ATP 啊？咪即係三個 phosphate group 咯，其實。咁所以你發現啦喎，如果我將我 ADP 要加 P 嘅話，我就會變咗做咩啊？兩個加一個，咪變咗做三個咯，係咪先？咁所以 that's why ADP 加 P 就會變咗做 ATP 咯。咁到底咩叫做 ATP 啊？你咁樣諗啦，ATP 其實係一個 energy carrier 嚟嘅，佢係一個 energy carrier。咩意思啊？最簡單就係你其實喺我哋個 energy release 咗喺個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 嗰度啊嘛，其實用嚟做啲乜嘢啊？就係用嚟俾你做呢一個 process 啊。用嚟俾你做 ADP 加 P 變咗做 ATP 咯。你將 你將呢兩嚿 P 再加呢一嚿 P，將佢連埋咗佢，變咗做三個 P。你能量用嚟做啲咩？就係用嚟做連接呢個部分咯。你將呢兩嚿 P collect together 咯。咁所以 that's why energy 就 release 咗咯，變咗做我哋嘅 ATP 咯。咁所以就發現咗啦，咪就係我哋嘅 formation of ATP 咯。最終 at the end 我變咗做 ATP，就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啊。跟住我哋嘅故事仲未完嘅，因為呢個就係好多同學都會錯嘅位啊。佢就覺得啦喎，咁其實我哋淨係得一個能量啫，ATP 係咪先？其實唔係啊，我哋仲有另外一種能量嘅，係咩啊？我哋叫做 NADPH 啊。NADPH，因為點解會咁講啊？因為故事仲未完嘅。你有冇發現一樣嘢啊？我哋個 electron 佢跳緊落嚟噶嘛，係咪先？你仲有粒 electron 嘅喎。咁佢唔會消失咗啊嘛，係咪先？咁邊個收咗粒 electron 啊？就係我哋個 NADP 咯。其實我哋呢度就會再加個 electron 咯，再加個 electron。你諗下喎，呢個係正一啊嘛，呢個係負一，咁再加埋 NADP，咁變咗做 NADPH 係咪先？咁但係問題粒，我哋粒 H plus 喺邊度嚟啊？我哋知道粒 electron 跳緊落嚟啊嘛，係咪先？NADP 本身就有啊嘛，咁 H plus 喺邊度嚟啊？呢個就係我哋嘅疑問啦。咁但係問題係我哋 hold 住佢先，咁所以你就睇住咯喎。我哋嘅 NADP 再加埋我哋嘅 H plus，再加粒 electron 就會變咗做 NADPH 咯，就會變咗做 NADPH，就會變咗做呢一樣嘢啦。而我想同你講就係我哋嘅 ATP，仲有我哋嘅 NADPH，其實係咩嚟噶？呢兩個全部都係我哋嘅 chemical energy 嚟噶。全部都係我哋嘅 chemical energy，或者我哋會咁樣講啦。其實咩叫 chemical energy 啊？簡單嚟講，啲 chemical energy 咪 store in the form of ATP and NADPH 咯。其實咪就係咁嘅意思咯。儲咗喺兩嚿嘢入面啊，儲存咗喺兩嚿嘢入面。OK 啊嘛，好。跟住我哋仲有一個好重要啊，呢個我覺得係最緊要嘅位啊，就係你肯定有學過一樣嘢，photolysis of water。咩叫 lysis 啊？即係解啊，你將啲嘢解咗佢啊。咁咩叫做 photo 啊？光咯，哇，又係關個光事啊！你用光去將個水分解咗佢，即係咩意思啊？睇住咯
你正常係咩嚟㗎？呢個係粒 H2O 嚟㗎嘛，係咪先？呢一粒係一粒 H2O，但係其實你發現有個問題啊，有啲咩問題啊？睇翻呢邊咯喎，我頭先同你講啊嘛，光會點啊？將啲 electron 係咁射上去啊嘛，射出去啊嘛。咁我想講啊，你會唔會用晒啲 electron 㗎？你會用晒 electron 啊？講真嗰句，你 chlorophyll 入面嘅 electron 係一個我哋叫做 constant，即係佢係一個有限嘅數嚟噶。咁即係代表啲咩？其實你要 supply 啊嘛，你要將我哋嘅 electron 係咁 supply 入去咯。點樣進行一個 supply 啊？就係靠呢一嚿嘢啦。你發現到 H2O 啊嘛，入面有啲乜嘢啊？入面有 O 啊，係咪先？佢仲會有咩啊？仲會有 H 咯，H 可以再拆嘅，可以拆成咩啊？H 正同埋 electron 咯，記唔記呢個位？H 正再加 electron 等於我哋嘅 H。哦，咁就解答咗好多好多嘅疑問啦。點解會咁樣講啊？你 H2O 入面嗰粒 O 你會變咗做咩啊？你咪會變咗做我哋嘅 O2 咯，係咪先？咁咪 release 咗咯。咁所以我哋嘅 photosynthesis 咪會 release 我哋嘅 oxygen 咯，係咪先？你個 O 咪變咗做 O2 咯。咁你個 H 咧就會變咗做我哋嘅 H 正，同埋仲有我哋嘅 electron 咯。O 唔 OK？咁 electron 去邊度啊？electron 咪就要係咁去翻我哋個 chlorophyll 嗰度咯。係咁去翻我哋個 chlorophyll 嗰度，咁你咪會有無限咁多個 electron 咯，因為你個 electron come from 邊度啊？係 come from 我哋個 H2O 啊嘛，係咪先？咁所以你咪有無限咁多粒 electron 係咁射上去咯。咁但係問題就係，咁我嗰粒 H 正會去邊度啊？呢個就係我頭先個疑問啦。H 正 at the M 去咗邊度啊？H 正 at the M 咪就去咗呢度咯，佢就會去咗我哋嘅呢一個位啊。咁所以 at the end 就會點啊？NADP 再加我哋嘅 X 正，再加我哋彈緊落嚟嗰粒 electron，會變咗做我哋嘅 NADPH 咯。咁所以個故事咪就係咁咯。咁所以我哋而家就明晒成個故事咯喎。咁所以我想講，我哋一開始我哋講咗啲咩？其實我哋光係最緊要啊嘛。我哋 photochemical reaction 光係最緊要啊。咁所以其實我哋個主宰就係啲咩？其實就係個光咯。個光係主宰住一切啊。咁所以你就發現啦，光會導致咩？導致個水會解咗咯。個 H2 會變咗做 H 同埋 O，個 chlorophyll 會射啲 electron 上去，就係咁樣嘅故事咯。咁所以我就睇下啲文字我哋點樣寫咯喎。第一件事呢度打多咗個呢個啦，咁啊踩下去得噶啦。睇住咯喎，第一個就係啲咩？chlorophyll molecule，佢係一個 pigment 嚟噶嘛，佢係一個色素，咁所以佢就會 absorb 我哋嘅 light energy 咯。OK 嘛，吸咗我哋嘅光能。吸完之後佢會發生啲咩事啊？呢個 electron，呢個 electron 喺我哋嘅 chlorophyll 啊 excited 啊嘛，叫佢 high energy level，佢會吸咗我哋嘅光能，跟住就會變咗做 excited electron，係一個好高嘅能量水平。咁所以 that's why 咪就係我哋嘅 high energy level 咯。跟住會點啊？再 emit 咗出去咯，即係彈咗上去咯。OK 啊嘛，跟住咧我哋叫做 excited electron，佢嘅命運係點啊？佢就會 pass through 我哋叫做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 啊，佢會 pass through 我哋嘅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一個咁樣嘅能量咯，一個向下斜咁樣嘅能量，跟住就會由 ADP 變咗做 ATP 咯。所以 that's why 你發現啦，我哋能量就會點啊？喺條路入面 release 咗咯。咁 release 攞嚟做啲乜嘢啊？喺度 release 咗我哋能量，就係攞嚟 for the formation of the ATP 咯。你將 ADP 兩個 P 再連埋呢一個 P 啊，你將佢兩個連埋一齊，能量用嚟做呢樣嘢咯。咁咪變咗做三個 P 咯，就係咁樣嘅意思啫嘛。咁所以就發現咗啦，呢個咪就係我哋嘅故事咯。The energy is released 咗，OK 啊嘛呢個位好，跟住就要講 formation of ATP 啊。咁其實咩叫 formation of ATP 啊？或者我哋仲有一個字啊，我哋叫 photophosphorylation 啊嘛，係咪先？咩叫 phosphorylation 啊？簡單嚟講，phosphorylation 即係講緊你將兩個 P 變咗做三個 P 咯。咁咩叫三個 P 啊？咪即係 ATP 咯，因為 triple 啊嘛，係咪先？ADP 再加 P 兩個變咗做三個。你喺邊度見過 photophosphorylation 啊？咪就係呢個字啊，formation of ATP phosphorylation。咩叫 phosphorylation 啊？磷酸化我哋叫做，簡單嚟講即係將兩個 P 變咗做加多個 P 咯，變咗做三個 P 咯。咁你諗下咯，我哋仲有啲咩 phosphorylation 啊？Oxidative phosphorylation 啊嘛，最記唔記得 respiration？你最尾你喺個 cristae 啊，你喺個 inner membrane of the mitochondria 會點啊？
會做我哋嘅 oxidative phosphorylation 啊嘛，用嚟整啲咩？用嚟整 ATP 啊嘛，係咪先？咁你仲有一個啊，仲有一個 phosphorylation 喺邊度？呢個好緊要，你要識噶。我哋叫 substrate level phosphorylation。咩叫 substrate level phosphorylation 啊？我哋叫做 substrate phosphorylation。咩意思啊？就係我哋講緊鏽質水平咯。咩叫鏽質水平？咁樣諗啦，你 glycolysis 你會唔會整 ATP 出嚟啊？會啦，好明顯係咪先？咁你 Krebs cycle 有冇整 ATP 啊？你都有整 ATP 出嚟喎。咁所以 that's why 你整 ATP 我就叫做 phosphorylation 咯。咁所以其實呢啲我哋叫 substrate level phosphorylation 咯。咁所以記住我哋有三個 phosphorylation。第一個就係啲咩啊？喺我哋呢度咯。photophosphorylation 咯，喺我哋嘅 photosynthesis 上面嘅 photochemical reaction。第二個就係啲咩啊？喺我哋個邊度？喺我哋個 mitochondria 嘅 inner membrane 啊嘛，我哋做 oxidative phosphorylation 啊嘛。第三個喺邊度啊？第三個咪就係我哋嘅 substrate level phosphorylation 咯，即係喺我哋嘅 glycolysis 仲有我哋嘅 Krebs cycle 都會整 ATP 出嚟啊嘛。咁所以就係咩嘅道理咯？咁所以發現啦，the energy released from 呢個 electron transport chain 就會 use to synthesis ATP from ATP 再同埋 P 咯。就係咁樣意思咯。咁所以 the energy release 咗2分就係咁樣寫啦。咁可能有啲學生就問我咯，咩叫 ATP 啊？好簡單嘅就我攞個例子就會明噶啦。ADP 再加我哋嘅 P 啊嘛，係咪先？會整咗做咩啊？佢會整咗做 ATP，而呢個要點做啊？你要能量噶嘛，係咪先？need energy 噶嘛。你咁樣諗啦。咁如果我要調轉啦，其實係咩啊？我咪 release energy 啊，係咪先？所以其實真係咩意思啊？咪真係好似電池咁咯，係咪先？Exactly 就好似電池咁啫。最簡單最簡單，你由 ADP 加 P 咪當係0% 咯，冇晒電啦。咁所以我咪去充電咯，係咪先？我要充電變咗做100%充電，OK 啊嘛，充電。咁但係問題係，當我需要 energy 嘅時候，我就點啊？我咪會放電咯。咁所以我咪由 ATP 變翻做 ADP 加 P 去放翻啲電出嚟咯。咪就係一個咁樣嘅意思啫嘛，咁所以 that's why 100%、0%就係咁樣去做一個轉換。咁所以當我哋個身體可能其他 cell 需要能量嘅時候，我哋嘅 ATP 咪會去到嗰個 cell 嗰度咯，再變翻做我哋嘅 ADP，途中就會 release 咗我哋嘅 energy 會 release 咗，就係一個咁樣嘅道理啫嘛。咁所以就冇錯，好。咁所以你就明埋啦喎，乜嘢係 ATP？就係呢樣嘢咯。再嚟啦，photolysis of water 啊，咩叫 photolysis of water？簡單嚟講就係 light energy，我哋嘅光能啊，會將我哋嘅水變咗做咩啊？oxygen 同埋 hydrogen 咯，H2O 變咗做我哋嘅 O2，再加我哋嘅 H。其實我哋再準確啲係 H 正再加 electron 咯。好，咁所以就冇錯。其實呢個未 balance 啊，不過 biology 我哋唔需要 balance 啊。咁所以就冇錯。再睇，再睇，咁所以就 H 正 electron 同埋 O2 啦。咁 O2 咪就係我哋嘅 byproducts 咯，即係我哋嘅 products of the photosynthesis。咁我哋個 H 正就會去到邊度啊？H 正就會俾我哋嘅 hydrogen acceptor，which is 我哋嘅 NADP 啊嘛，係咪先？NADP 再加我哋嘅 H 正，再加我哋嘅 electron，會變咗做我哋嘅 NADPH 咯，就係咁樣意思啫嘛。咁所以你就發現咗啦。呢個咪就係水嘅作用咯。咁所以睇翻前面幅圖啊，你就會明咗好多好多好多嘢啦。所以 that's why 呢條片講咗好多啦。咁啊，教咗你理解呢一條題目咯。即係理解我哋點解要做呢啲啊。而我想同你講就係，我哋嚟緊嗰條片會講啲咩啊？我哋嚟緊嗰條片，我哋就會講我哋嘅 Calvin cycle 啊。Calvin cycle 就係你將你個 Calvin cycle 再加上你個 photochemical reaction，你就變咗做 photosynthesis 咯。咁所以我哋嚟緊就係講 Calvin cycle，非常之重要啊。所以我想講就係我極度建議你一氣呵成睇晒2條片咯，因為一定會令你獲益良多咯。咁所以就冇錯，我哋下條片見。